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，今日同大家開盒咧係路人乙借出嚟嘅1980年田宮嘅產品，距今咧45年，係一個古董嚟。即刻開始啊！嗱，喺我手頭上呢一架模型咧，就係80年田宮嘅產品，當時賣咧15,800日元，比嗰架XR311嗰架軍車咧仲要貴少少。咁但係你望落去咧，其實佢嘅物料咧係唔多嘅，但係咧就非常低重心。田宮為咗個真車而出一架遙控車咧，嗰架真車都有翻咁上下厲害。呢架就係其中一架。呢架車咧雖然叫做 Lotus 79，但係其實咧佢喺78年咧就贏到6個分站嘅冠軍，亦都贏到呢個駕駛員嘅冠軍嘅。嗰個駕駛員咧叫 Mario Andretti。咁如果你翻查翻歷史咧，你都會知道，如果你有翻咁上下年紀嘅咧，你可能記得啊嚇。點解呢個車咁厲害咧？仲有一個厲害之處嘅，佢會將佢嘅分站成績咧贏咗嘅話咧，就令到即係喺個車度。你睇呢度贏咗5個分站嘅冠軍啦。如果細緻咧就係阿根廷啦、南非啦、比利時啦、西班牙啦同埋法國嘅分站都贏咗。而家呢個咧係第6個分站嘅時候嘅 pose 嚟嘅，咁相當厲害。咁我睇翻啲資料咧，除咗係呢個原因之外咧，呢架車咧係第一架可以話係第一架嘅 Formula One 咧，盡量利用空氣喺個車底嗰度嘅風力效應嘅。咁而家咧所有嘅 Formula One 咧都係追求緊呢一樣嘢㗎。咁有段時間咧就車底係唔準有風力效應嘅，咁就斷咗一陣。咁但係咧呢架咧就係第一架利用到風力效應，令到佢咧。如果一旦做得好嘅話咧，嗰個分站咧，淨係 uncatchable， 啲人話咧係追唔到嘅。咁你留意下呢度呢個裙腳啊，呢個裙腳都係好鬼古怪嘅，佢用一啲塑膠製造啦，令到嗰啲空氣唔可以喺呢度滲入去。咁但係個另一個作用咧，就係遮住唔俾其他車隊見到佢裡面究竟係點樣構造。我相信呢個車底咧，如果真車嘅車底咧係好特別。因為其他車輛咧，當時咧係冇辦法學得到 Lotus， 咁嗰一年咧78年咧就贏得好精彩啦。嗱，當時就15,000幾日元啦，今天究竟 New in Box 咩價錢咧？俾我揾到啲咁嘅嘢，10,000蚊港幣。咁咧原來我手頭上咧有啲咁貴嘅話，我真係要小小心心。嗱，戴翻手套之後咧，開盒呢個險咧一定要冒，睇下裡面係點先嚇，我都未睇過。哇！原來咧有好多保護嘅嚇，呢張貼紙咧新嘅一樣，咁係膠嘅定係水印貼嚟咧嚇？睇嚟係剪出嚟。或者戒出嚟黏嗰一挺啦，即係同現金嘅差唔多。咁但係咧，似乎咧冇現金嗰啲咁靚。跟住有說明書，我嗰啲貼紙咧都有2張先黏得晒。嗱，咁有頭先嗰啲分站冠軍，原來亞軍佢都會黏嘅，有啲係亞軍。咁所以咧呢個好特別啊！呢個好似咧以前啲戰機咧擊落一架之後咧。就有連上自己嘅車度，咁而家 Formula One 咧唔興咁樣。好，再拎開呢張保護膠紙先。哇，好多嘢保護喎！首先張膠紙仲有好多氣泡，記住點擠翻埋先。好彩拍低咗，再拎開呢啲。咁80年嘅田宮咧嘅包裝咧，又有另一種風格啊！通常嗰陣時係打洞嘅，而家呢架咧係打橫，可能因為 Formula One 咧個
長度有啲唔同啦嚇，同嗰架 XR311咧有啲分別。呢張嘢都拎開去，等大家望下先。哦，包住嘅，拎開埋呢個。嗱，一睇就知咧，立立令咧就係冇保護貼嘅，所以咧佢就用呢個膠嘅氣泡膠紙咧保護住啊。嗱，同大家近鏡咁望一望啲部件啊，4粒 bearing ball bearing 轉向啦。好啦，呢兩粒叫 walnut 嘅嘢係咩嚟咧？就係個車架咧仲晾住一塊 servo 板嘅。咁呢兩粒應該係膠做嘅，睇嚟係軟膠咧，令到嗰塊 servo 板咧喺架車上面咧係可以浮動，就安全啲啦。即係假設有碰撞嘅話咧，就唔會傷到啲遙控元件咁厲害啦嚇。咁頭嘅呢個車擔咧，車頭嘅呢兩個左右車擔咧係黃色嘅。OK， 咁我相信之前咧係白色，而家變黃咗。我記得咧，我係買過類似嘅嘢，當時咧係有呢啲部件賣嘅。咁但係而家咧係變黃咗啦嚇。呢度咧應該呢啲係 servo 板嚟嘅，唔知係咪愛嚟裝個 servo 嘅嘢啦嚇，金屬嘅。咁嗰塊玻璃纖維板咧就喺下面。嗱，再過啲咧就會見到一個雪白嘅差速齒，亦都可以咧用直軸齒嘅。咁咧，我記得我嗰陣時咧用過呢啲部件嘅，80幾年，但係呢個係80年嘅產品啦嚇，好白，唔知點解咧呢個轉向啊變黃咗，轉向擔，但係咧呢個齒輪咧完全冇變黃。咁咧，我咁耐開盒片咧，應該咧都見過類似嘅無段變速啦。而家你望多一次啦，呢個咧當時如果係分開買咧，呢個無段變速好似40蚊最平，跟住當然係加價啦，50蚊咁上下啦。跟住好快咧就斷市啦，因為咧就再冇人用啲咁大嚿嘅機動變速啦嚇。咁佢嗰啲一條條嗰啲係電阻線嚟嘅。呢個應該角度望到啦。咁佢呢條電阻線咧，由呢度由左面翹到右面啦。咁後面就係負責轉極嘅，咁所以咧一邊咧就係向前，一邊就係向後。咁你話係咪無段咧？其實都係10幾段嘅啫。啊，每一格咧係有少少電阻嘅分別。咁亦都有機會咧，啲人話有機會係燒嘅呢個，如果玩得厲害嘅話。咁底呢塊銀色呢塊咧，就應該係嗰塊 servo 板啦。佢晾喺個車架上面，其實喺塊底板上面咧，就唔係完全黐實嘅，係用頭先嗰兩粒 walnut 咧晾高嘅，咁係可以喐動嘅。我第一架遙控車抄襲呢架嘢嘅，自己整嘅咧就係咁啊！嗰位姓陳嘅同學咧幫我諗埋，好多謝佢。咁咧呢個540應該係萬寶字嘅出品嚟，立立令好似今天買咁，完全唔覺得係40幾年。嗱，再過啲我哋見到呢4條車胎，你睇條後胎幾厚。咁嗰陣時咧就唔係好興將啲後胎飛咗去啊，咁冇咁先進嘅。咁如果你嗰陣時都試下飛胎嘅話，你話俾我哋聽下，1980年買咗呢架車咧，有冇走去飛胎咧？嗱，個尾咁厚嘅，個車頭咧咁細嘅，咁可能咧就係即係為咗象真咧，嗰陣時真車咧都係咁上下。嗱，我暫時開咗咁多盒古董模型咧，呢盒係保存得最好嗰盒。咁咧直板嘅，例如呢個殼咧，打開之後咧。我陣間要諗下辦法點樣還原翻，有另一個殼。咁呢個殼係點嘅咧？呢個殼係膠殼嚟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可以選擇一個 Lexan 殼，又可以選擇翻用翻呢一個膠殼。咁你嗰個膠殼咧都有嗰條裙腳將會整上去，嗰條裙腳咧真車嗰個咧係一陣軟膠嚟嘅。咁曾經咧用咗好多
即係 Lotus 咧，用咗好多辦法睇下可唔可以咧整呢條裙腳。有試過咧用卡紙嘅真車啊，又最後咧就用咗一條咁上下厚度嘅膠，即係軟膠。咁你盡快睇翻佢嗰啲歷史啊，好有趣味。咁包住呢一紮咧就係嗰個，如果你用選擇嗰個膠殼咧，就有其他部件嘅。咁我相信咧呢一個盒模型咧，亦都有盒靜態模型嘅版本嘅嚇，1:12嘅呢架 Formula， 包括隻風翼啦嚇，仲有嗰個標板附近嘅位置啦、頭盔啦等等。嗱，原來買一盒模型有2個殼俾買。咁唔係架車都係咁啊！嗱，咁亦都可以見到咧，76年咧，田宮係將佢嘅靜態模型同佢遙控車完美結合嘅。80年咧就要走一條路線咧，兩樣都得，又可以有人哋競賽用嘅 Lexus 車殼啦，又可以咧保持翻用硬膠殼，等人哋覺得咧佢真係田宮。嗱，如果你有睇過之前我934嗰條片，你就明白咩叫做將靜態模型同遙控車完美結合啦。呢一架咧真係咧走2條路線，咁但係你睇下啲包裝仲係咁靚，呢個殼盒咧打得開，裡面有 parts。嗱，包括咧有車頭嘅嗰個泵把，而家有啲變黃啊，應該我相信當時咧比較白啲嘅。咁呢2個咧唔知係咪啲 side guard 嚟嘅，喺側跟砌落架車度。咁咧亦都好多保護紙啦嚇。呢個咧肯定咧就係個車尾風翼嗰條支撐嚟。嗱，仲有一包我哋上次 XR311都有嘅類似嘅東西啊，有條膠喉，有啲推杆，亦都有幾塊呢個玻璃纖維板。我相信咧呢啲幾塊玻璃纖維板咧係俾你攝高啲，令到架車底咧係再矮啲嘅。即係如果你加咗呢幾塊嘢上去咧，嗰個離地佢咧又再矮啲啊，相反地。跟住有啲螺絲，真係跟住呢架車嘅。咁呢一包咧應該係所有 Formula One 都用，咁所以咧佢就冇話講係呢一架車。咁呢一包咧亦都係所有 Formula One 都用嘅，咁但係咁係鐵螺絲嚟嘅，唔係 Lola 就後期嘅鋁螺絲啊。嗱，呢度你可以比較下前轆同埋後轆嗰個闊窄。你睇後轆嗰個轆拎幾闊，前轆係咁嘅。但係咧，當時有送埋啲膠杯士嘅。咁呢架車咧，我見到暫時見到有4粒ball bearings，其實都唔應該係齊備嘅。照計係6粒，架車啲起碼有6粒先行到嘅。嗱，仲有啲金屬件嘅，呢啲係金屬件，好薄嘅金屬件，明顯咧就係風翼嘅兩邊嚟嘅。車尾風翼嘅兩邊，呢個咧應該咧就係鑲住車尾風翼同埋個車殼嘅一個部分嚟。嗱，路人乙咧就話佢會偶然都會 bid 一啲模型翻嚟，亦都會咧係飛過日本嗰度咧揾一啲舊模型買嘅。咁我唔知呢架咧究竟係揾翻嚟買啊，定係 bid 翻嚟啦嚇？睇嚟咧兩個都可能嘅。但係喺我手頭上咧，我望得咧相當直板，真係保存得好好。咁呢個係邊個咧？我相信呢位咧就係網上面我揾到嘅資料，係阿 Colin Chapman 啊，就係嗰個設計呢架車人，仲有個車嘅簽名。咁咧，如果你見到有啲咩我係見得太快啦，咁你定鏡睇一睇啦嚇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嗰啲纖維板，頭先嗰啲玻璃纖維板攝高過摩打咗啊！咁我頭先講錯咗啊，呢條棍咧唔係我嚟鑲住風翼嘅，
竟然係愛嚟咧，即係喺後面做後泵把，亦都可以當一個手環咁拎。咁個轉向咧，嘅 Servo Saver 咧，竟然咧用一條圓形嘅鋼條或者金屬條咧嚟作一個彈力。嗱，車頭咧都可以攝塊嘢落去，令到個車高矮啲。嗱，呢種咁嘅形狀嘅推桿咧，應該咧主宰咗田公車好多年。咁頭先嗰兩個白色變黃咗嘅物體咧，就係個 side guard啦，的確係即係呢啲位置。咁原來咧，頭先嗰4粒滾珠軸承咧，就係即係車頭嘅。另外波箱裡面嗰粒咧已經擠咗喺波箱啦，即係已經擠咗喺摩打座嘅呢個位置啊，唔使自己加落去。咁所以全車咧係齊啤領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所講嘅servo 板啊，有2個 servo 啦，有個機變啦，同埋愛嚟裝住嚿電嘅。咁呢個時代咧，亦都唔可以再用4粒中電啦。不過依然咧係會容許你用4粒細電芯嚟供應個接收。咁全部嘅重量都係分散咁擠喺呢個servo 板嗰度，所以咧係低重心。你睇下有 Mario Andretti 嘅頭盔啦。咁頭先嗰塊金屬片真係愛嚟鑲住個尾翼同埋個車架啊！咁呢度似乎提議你用個硬膠殼嘅，咁但係咧你當然可以用個 Lexan 殼啦嚇。嗱，比較可愛嘅地方咧就係佢個Servo Saver 嘅位置咧唔喺正中間，係側埋一邊。咁先就到嗰個 servo， 因為個 servo 咧唔係好似其他1:12咁去到好右面，係真係走翻中間多啲。77年嗰個軍車咧，全本都係英文說明書嚟嘅。咁呢本咧係全本日文嘅說明書。難道嗰陣時咧，其實真係要照顧翻內需？唔通日本嘅時候嗰陣時真係經濟起飛咗，所以咧佢哋嘅日本人自己都買好多。嗱，感謝路人乙借出佢嘅珍藏俾大家一齊分享下。如果你覺得你係有機會購買呢類模型嘅話咧，路人乙有機會割愛嘅，請你留個聯絡啊。如果你有類似嘅呢啲模型可以借俾我開盒嘅話咧，隨時通知我。喜歡呢啲片嘅請你 like， 請你 share， 請你免費訂閱啦。跟住個 playlist 咧可以睇翻之前嘅所有古董模型啊，或者新嘅模型，將會陸續有嚟，追蹤住。再見各位。